得啦，小明。完美主義啊嘛，係咯。喂，做咩啊？女經理冇做啊？唔知。你升咗？做咩你答得咁快嘅？好難問呢個。做過啲乜嘢嚟？高薪賣國。冇理由俾人性騷擾㗎。男人嚟㗎。男人嚟㗎。唔係。女啊，好瘦㗎。你騷擾佢。黑佢條姐都。咦？又話菊花型嘅 ？What's this？菊花嘅心入邊，你標咗，你覺得係菊花定菊花？爆咗個菊花咪咁咯。你係做呢邊啊？我卡拉 OK 爆4、5次樽。邊度卡拉 OK 啊？爆杯喺呢位。開心咪爆咯！哇！你嗰紮女真係好撚老喎，一半個。男人真係襟老啲喎，真係。歲啊，40至45歲啊。係啊。唔少心臟咯，唔係男人真係襟老喎，真心。即係睇你琴日嗰啲相就知㗎真係。你有冇睇《春嬌與志明》啊？梗係有啦，成日點喺度。我冇未睇啊！我之前喺網上盜版嘅。我唔知咧，我上次試過醫療嗰邊真係。咪要霎耐啲。唔係，但係打啲好似呢一種食法，好似唔係好啱數。咪要霎耐啲啊！幾靚喎真係。邊個？真係靚喎。屌拍下先，去拍下先。